呢度同 Santorini 一模一樣，唔講仲以為我哋又去多次希臘添。嚟呢度係需要門票嘅，除咗有街行，仲有好多小遊戲玩㗎。我都係第一次嚟華欣嘅，咁華欣咧俾我嘅感覺就係一個好 chill 嘅地方啦。咁人又唔係好多啦，咁啲嘢又好平啦。其實佢平過 Bangkok，即係唔使講價都價真係已經好合理啦。同埋我大部分咧，如果可能喺酒店咧出去嘅時候搭的士咧，都係150頭。我幾欣賞佢起咗一個小希臘出嚟嘅，其實佢做得好真嘅，因為我哋之前去希臘咁，其實行到入去嗰個感覺，基本上同埋我哋喺希臘嘅時候係一模一樣嘅。我覺得其實有好多人好多人問我哋貼士係即係點解可以唔嗌交，我覺得有好多嘢唔唔好咁執着，係啊，真係唔好咁執着。唔係你嗌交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，即係何必因為大家本身應該係 suppose 開心去旅行嘅嘢，最終 end up 係變咗可能朋友冇得做，以後都唔同佢旅行啦，即係我覺得好可惜嘅呢個就。